又新嘅一日啦，嚟下一包，開咗之後再俾大家睇。今次就係呢一包啦，哇哦！嚟啦，第一張，人閃玩完，火紅、島蘭紅，節啦，我鍾意。就係咩啊？元真紅，好似係咩啊？嗰張簿底係咩啊？希望咩假至少。咩假好似？超級癲癲麻麻喎！哇！今次換咗隻癲癲麻麻喎，都係拗卡，又係中簿底嘅，都還好啦。今次就係癲癲麻麻喎，今次係呢隻熔岩蟲，仲有兩張閃銀閃，唔知係咪銀閃，我真係唔知點讀。其啦，接啦好啦，加隻元真紅，我都真係不得不說，其實幾差嘅，因為運氣唔好咯。好啦，我哋聽日再開下一包啦。記得 subscribe、訂閱、點讚、留言我哋嘅頻道啊！拜拜。